大家好，我係 Michelle。咁因為之前我教過大家點樣做一個正確嘅 roll up，但係有好多人話，我按照你嘅方法，但我都係上唔到嚟。所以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兩個可以幫你輔助上到嚟嘅小方法。首先我哋瞓低，第一個方法咧就係我哋準備好成個人吸氣上嚟 chest lift。呢個時候你確保你個手同身體係一條直線，我哋可以稍稍彎曲對腳。將個盤骨去到後傾嘅狀態，個人再繼續向上捲。到呢度時候，隻腳慢慢伸返直，繼續行，就上到嚟啦。呢個第一個方法。第二個方法就係你要揾一個比較細嘅 cushion 擺喺你嘅盤骨同個後腰之間嘅位置。跟住一樣，準備好之後，腳我哋要夾埋，吸氣。上嚟 chest lift， 跟住就繼續向前行。呢個就係第二個方法啦。